恭喜發財，新年快樂，祝大家馬到成功，馬上有錢。馬年吉祥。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最宅居，我係阿爹，我係 Hebe。初五記得要迎財神啊！但係咧好多坊間咧對於唔同嘅財神啊有咩功效啊，究竟每個唔同職業嘅人要點樣迎財神，有啲咩儀式要注意，都好混淆。所以我哋今日呢一條片就同你講清楚，究竟財神要點樣迎。相信大家都聽過，坊間有好多種唔同嘅財神，有文財神啦、武財神啦，甚至五路財神啦。咁我哋藏傳佛教咧都有五聖財神嘅。佢哋分別咧係唔同嘅系統啦，唔係同一樣嘢嚟嘅喎。由文財神開始啦。如果我哋係一個打工仔嚟嘅，我哋有固定嘅職業，咁我哋就應該要去拜文財神啦。如果你係一個老闆、自僱人士或者係有 commission 收嘅，咁你就應該要拜武財神啦。而我哋藏傳佛教咧都有五聖財神嘅。首先嚟講，黃財神咧就係大日如來佛嘅化身，佢係掌管世間所有嘅金銀財寶㗎喎。咁即係其實我無論正財偏財定係我係一個家庭主婦，我想多啲錢嚟嘅話，我都可以拜黃財神，咩都啱嘅。啱嘅。如果要拜黃財神啊，或者係祈請啊黃財神，我哋記得喺初五嘅時間迎財神啊嘛。我哋係朝頭早7點到9點嘅時間，向你屋企嘅最中間嘅位置啦，跟住咧擺一杯水啦，擺個蘋果啦，去念財神心咒，你就可以迎到黃財神啦。哦，大家記得呢個時間啊，係初五嘅朝頭早7點至9點喺你屋企嘅正中間。咁第二個財神咧就係白財神啦。白財神咧亦都係阿彌陀佛嘅化身。白財神咧就係掌管我哋人間入邊嘅智慧。咁如果你想增加你嘅智慧咧，你係可以去拜白財神。如果有啲朋友你哋係靠智慧去揾食嘅，例如你係一啲老師啊教書啦，又或者係你需要諗啲方案啦，諗一啲橋去賣俾你嘅客戶嘅，咁你哋就好適合去拜白財神啦。如果你想祈請白財神咧，就要朝頭早3點鐘去到7點鐘，擺杯水，擺個蘋果，向住你屋企最西方嘅地方，然後祈請財神心咒，咁你就可以請到財神啦。所謂一日之計在於晨。你要有智慧咧，你要早啲起身啊！之後就去到凶財神啦，凶財神就係掌管人緣，亦都係我哋觀音大士嘅化身。咁如果你嘅工作咧係需要你去拓展好多客戶啦，需要用人緣嚟換取金錢嚟賺錢嘅話咧，咁你就要拜紅財神啦。係啦，如果你想拜紅財神嘅話咧，咁你就係要喺朝頭早9點到下晝嘅1點，向住你屋企最南方呢一個位置擺杯水同埋蘋果，同埋念財神心咒，你就可以祈請到紅財神嘅啦。然後就到我哋黑財神，黑財神咧亦都係我哋不動明王嘅化身。咁咧，黑財神咧就掌管我哋嘅事業啦，同埋除業障啦。如果你係做事業，你或者係自僱人士嘅話，你就可以拜黑財神啦。最佳祈請黑財神嘅時間就係初4夜晚11點到凌晨1點，同埋初5嘅9點到11點夜晚。最好就係向住你屋企最北方嘅地方擺一杯水，同埋擺一個蘋果，再念財神心咒，你就可以請到黑財神啦。而六財神咧就係掌管我哋嘅健康，亦都係不空成就佛嘅化身。咁即係如果有啲朋友佢哋係做療愈相關嘅，健康相關嘅，甚至係醫護啊、護理啊等等呢啲同我哋身體健康有關嘅行業咧，其實就應該係拜六財神嘅。或者想自己身體健康都應該要去拜六財神。咁咧六財神咧，我哋喺朝頭早嘅3點到7點，向住我哋屋企最東方嘅地方，然後擺杯水同埋蘋果啦，亦都念財神嘅心咒咧，就可以祈請到六財神嘅啦。咁有朋友就要問咯，我點樣可以一次過請晒5位財神呢？就要嚟參加我哋初5嘅財神法會啦。
咁初五呢，我哋醉宅居呢就邀請咗6位喇嘛寧波車啦嚟醉宅居御花園開一個迎接財神嘅法會。咁喺當日呢，除咗會念經祈福迎財神之外呢，仲會為大家做祈福增運嘅儀式嘅。所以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呢，都可以過嚟啦，或者 online 參與嘅。如果想2026年財運呢，除咗上天俾我哋嘅眷顧啦，我哋自己都要增加我哋嘅頻率去爭取嘅。其實喺我哋嘅人生當中咧，財富其實係有3個秘密。當我哋掌握咗呢3個秘密咧，其實我哋先可以把握到真正嘅財富嘅。第一個秘密咧就係財富佢係有頻率嘅。財富大家諗到有錢一定係開心噶啦，咁所以財富咧佢對於我哋社會人嚟講啊都係高頻嘅存在。咁我哋自己嘅心態啦，我哋嘅狀態啦，我哋嘅身體能量咧，其實都要同財富同頻先可以共振到嘅。我舉個例，如果我成日都係好喪嘅、好頹嘅，個能量係好 drop 嘅，我點樣可以同高頻嘅財富同頻？我一定係吸引唔到好好嘅財富嘅。咁咧，第二個秘密咧就係我哋財富係需要去承接嘅。咁咧，我哋有啲乜嘢影響我哋嘅承接能力咧？我哋有機會我哋靈魂啦，我哋前世做過嘅事啦，同埋我哋嘅祖先，我哋 DNA 遺傳落嚟嘅嘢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要睇下自己個碗夠唔夠大，咁就知道自己裝唔裝到更加多嘅財富啦。第3個秘密咧就係原來財富佢嚟到嘅時候係有 message 嘅，但係好多朋友咧因為唔識聽啦，唔明白個 message 講咩啦，所以就會 miss 咗一啲財富嚟到嘅機會。譬如有啲升職啦或者新嘅工作機會，但係由於驚自己勝任唔到就拒絕咗，導致到錯過咗財富嚟到嘅機會啦。如果你唔想再白白浪費你嘅機會，去增加你嘅頻率，去增加你嘅承接力，甚至洞察到財富嘅信號，所以我哋特別喺2月22號年初6晚舉辦咗一場2026年財富進化指南嘅線上分享會。喺呢個分享會咧，我哋會同你分享頭先阿 Deb 所講嘅3大秘密，同埋仲會同你講解2026年嘅財富能量趨勢，仲有年初5阿 Deb 收到5路財神最新嘅 message 都會分享俾你聽。歡迎大家同我哋一齊2026年揸緊財富機會，所以快啲 click 下邊嘅連結報名啦！我哋2月22號晚見，拜拜。嘅方向，修煉係吹出嚟嘅話，你都識背過呢個。踏過千山。